Hello， 大家好啊！今日好開心咧，同大家一齊開箱 Kidsread 最新嘅書。咁咧呢套點讀書咧係中文、英文係真係國語同埋英文雙語嘅噃。咁咧就係 In the Jungle 同埋 In the Ocean。咁啊兩本關於動物嘅揭頁書。咁今次嘅揭頁書咧係一套有兩本啦，硬頁嘅，適合啲低幼嘅小朋友，甚至 baby 都冇問題。另外咧仲會有記憶大挑戰，咁咧就有每一本都有4張嘅小卡，咁咧點呢個背景圖案咧就會聽到我哋嘅音樂啦，點咧前面嘅動物咧就會有動物嘅聲音同埋動物嘅發音啊等等嘅，咁啊即刻同大家開箱一齊睇下呢一套書先。咁呢啲書咧其實咧都好 common 嘅噃，因為咧BB 嗰啲書咧，譬如咁樣揭完之後咧拉頁咧會見到有唔同嗰啲叫 facial expression 啊，唔同表情啊，唔同嗰啲咧有好多嘅。咁但係點解呢一套會咁特別想推介俾大家咧？除咗佢有講動物之外，呢一套嘅書咧，我覺得佢印刷得好靚啦，即係佢嘅插圖係做得好靚啦，同埋最緊要，你見到每一次佢嘅揭頁咧係有關聯嘅。譬如大家見到咧，呢一個係變色龍，咁所以你會見到咧，佢一揭咧就會變色噶啦。咁啊，另外咧呢個係孔雀嚟噶嘛，咁孔雀係會點啊？開屏啊！咁啊，你會見到咧其實其他嘅低幼書有時都有呢啲咁嘅設計，但係有時係有少少無厘頭，或者咧嗰個揭咧係冇乜因果關係嘅。但係呢一個咧就咁啱就會將每一種動物啦，譬如無論喺森林入邊啦，定係喺海洋入邊啦，都會有一個關聯啊。咁你睇呢個呢就係乜嘢啊？呢個蜥蜴喎，呢係散蜥蜴咧？點解佢叫散蜥蜴啊？哇！原來佢咧張大個嘴咧，佢條頸咧係好似個斗篷咁樣噶，to scare predators away， 去嚇走我哋嘅敵人啦，侵略者啊咁樣。咁呢個小朋友咧睇到呢啲書咧，佢就會好形象化啦，然之後又有中文、英文嘅輸入啦，我覺得好好喎，因為好少可噶，但佢嘅畫風又好可愛啦，原來佢縮埋啊！OK， 咁啊，事不宜遲，同大家一齊咧示範下聽下呢一本書啦。咁我哋試下喺The Ocean 嗰度開始聽啊。Animal magic. Watch these cunning creatures change. 咁喺讀嘅時候咧，佢就會連埋咧英文同埋中文咧一次過讀嘅，譬如睇下。The pufferfish's name contains a clue. It might seem shy and small, but if it gets scared in its ocean home, puff! It blows up like 本 a 來係咁 ball. 細粒嘅，原來佢一 puff 就會變到咁噶啦。嬌小又害羞的河豚，名字裡竟然藏着秘密。當它受到驚嚇，噗，立刻膨脹像顆球，真讓人驚訝。嗱，咁啊試下點下其他地方，有聲㗎。佢仲要聽到咁樣嘅聲， I'm the pufferfish. 係咪 pufferfish？ Sorry. 咁啊 crab 啦 Fish. 啦，咁啊一啲好基本嘅 Octopus. 係啦，好基本嘅點讀功能都會有。你會見到點英文嘅地方讀英文啦，冇音樂嘅點國語啦。嬌小又害羞的河豚，名字立刻膨脹像顆球。好，咁我哋就睇下一頁咯噃。哇 The strange anglerfish yeah. lurks in the ocean. ，anglerfish， Deep beneath. 好中意佢嗰個配音，好生動啊！愛康魚悄悄躲在深深的海底。咁咧，我好中意佢咧揀嘅動物，雖然咧係比較特別啲，你見啦 anglerfish 啊，即係唔會係好普通嘅，成日都見到嗰啲啦，你睇下。但係咧呢一啲嘅魚咧，其實全部咧都係好有代表性。譬如就你頭先揀嘅呢一啲嘅動物咧，都係好有代表性嘅喎。你會見到咧喺特定嘅habitat 啊，或者特定嘅書入邊咧，就會見到呢啲咧咁標誌性嘅一啲，譬如你安康魚咧喺水嘅好深嘅深處咧，就會見到安康魚啦。佢哋嘅樣好奇怪，原來有盞燈咁樣，好搞笑。有時我哋睇好多卡通片咧，都會有佢哋嘅呢個角色㗎。咁所以我覺得佢哋揀咧就揀得好好喎，本書。Jellyfish. Jellyfish. Octopus.
Jellyfish. 呢隻咧 Snake. 係咪啊 Cuttlefish. ？Cuttlefish 係咪好多嘅？ Ta-da! 多多 I'm an anglerfish. Guess where I popped out from? 好，跟住仲有 octopus。你以為呢個八爪魚好普通係咪啊 Octopus looks cute because of its？Small small size。 size. But 这只小个子章鱼看起來親切，呢隻咧咁特別嘅八爪魚，佢咧喺香港都有曾經見到，好出名嘅。 it's extremely venomous with a flashing blue surprise. 佢叫藍圈章魚啊 ，venomous 就真係佢好毒噶。它發出閃爍藍光，強烈警告你，我有劇毒，別靠近。咁啊呢本書咧，你以為咧喂硬頁書喎，呢啲貼頁書俾 baby 睇啦，完全唔係。咁咧，如果我咧同我哋屋企嘅細妹睇嘅時候咧，咁可能佢就係 fish 啦，會變一個泡泡嘅 fish。跟住同baby 妹睇嘅話咧，baby 妹就會同佢講啊，原來我哋好深嘅海入邊咧，有啲魚咧奇形怪狀，個樣好奇怪，甚至乎有盞燈添嘅，叫 anglerfish。咁啊，同哥哥啦7歲小嘅先生嘅話，你就睇下，哇！香港咧或者其他嘅海底生物都會有，叫做小心喎。藍圈章魚好出名㗎，間唔時咧，如果你喺啲 Facebook group 啊或者其他嘅 group 咧，見到人嚟分享買餸，或見到隻藍圈章魚，今晚食唔食咧？大家就話唔好啊，有劇毒啊！咁根本咧呢啲就係大家都應該要知道嘅小常識。咁成本書咧，其實我覺得 The electric ray 由 BB 到即係6、7歲都啱題目。呢個電鰻啊，跟住咧好優雅咁樣樣。雙鰭電搖在溫暖海水裡哇！優雅地滑行。啊唔係喎，佢係咪係 ray 啊？對唔住啊，唔係鰻魚啊，我記得幾多點啊？係好似 stingray 嗰啲啊 ，stingray 嗰隻好似魔鬼魚嗰隻咧。原來佢會發電㗎，原來佢好聰明嘅，佢會令到人哋咧 electric shock，跟住咧就你睇下。 This clever fish stuns its prey with 咁 an 你會見到本書有 predators，有 prey，即係有捕獵者、有獵食者，同埋有嗰個叫做捕獵，嗰個叫咩 prey 嘅中文咩prey 我翻嚟揾下先，我突然間噏到張上邊唔記得咗 prey，咁你會見到好多呢啲關係啦 ，prey and predators 啦，跟住好多唔同嘅動物啦，跟住仲有電擊啦 ，stuns 啦 ，electric shock 啦，跟住咧你睇下，最後佢哋一齊喎，其實叫大家要保護我哋嘅海洋生物。 Oceans are full of wonders, big and small. Each ocean creature matters, so we take care of them all. 嗱，大家聽到啦，佢嗰個英文啦、中文啦，好生動。在地球蔚藍海洋裡，充滿大大小小的驚奇。所有海洋生物都需要我們保護，千萬別忘記。好，咁呢個咧就記憶遊戲，咁啊好簡單4張咁啊，同大家咧一齊去玩下啦。咁咧同小朋友咧咁可以掹出嚟啦，跟住咧就係反轉，等佢咧可唔可以識得拼對翻，即係譬如咁樣洗牌。咁到底咧可唔可以揭翻一樣嘅出嚟咧？噔噔，聽下。哇 Pufferfish. ！Pufferfish 就係藍圈章魚。咁我哋頭先咧點呢個嘅話咧，就會有2首嘅背景音樂啦。咁咧如果係點呢一邊嘅話咧 Octopus. ，Octopus 你係咪好得意啊？咁啊，你見到呢個咧就係唔係藍圈章魚啦，係個普通嘅八爪魚啦。呢度興咁樣。咁啊，可以同小朋友玩一玩呢一個嘅遊戲。咁大家會見到咧，呢個咧就係個點讀鑰匙 reading key 啦，點讀鑰匙 reading key 啦。咁我哋而家試下咧去叢林中 In the Jungle 嘅呢一本書，叫 Animal Magic。 Watch these
跟住點一點咧空白嘅地方。 This big-eyed lizard is a chameleon. Chameleon It 咁啊變色 changes 龍， colors with every mood. 根據佢嘅心情而改變嘅噃。 Scaly friends live in warm places Scaly and friends use long tongues to 係 catch 有好 their food. 長嘅舌頭去食佢㗎。聽到啲聲啊 Insect, ？Insect 好多動物嘅叫聲。 frog. 呢就係變色龍嘅聲。 Hello, I'm a chameleon. Chameleon Did you spot me changing from red to green? red to green，好得意啊！嗰啲聲你聽唔聽到啊？啲聲由紅色變咗做綠色。好啦，跟住睇呢，我哋又有孔雀。 Peacock. 噔，好靚！隔離又有一隻。我諗 Tiger. 細細嘅 BB 咧就最中意聽到呢啲動物叫聲，最中意點呢個 impressive tail。哇！仲有呢度 lizard，即係我估係火雞，我都唔知係咪火。 Cassowary. Cassowary，Mouse. 噔噔 Eagle. eagle，蜻蜓。 Dragonfly. 係啦，dragonfly 嚇走嗰啲 predators 嗰啲捕獵者、獵食者。跟住咧 Tortoise. tortoise 已經講到呢度，就淨講到係 Amazon 嘅亞馬遜嘅熱帶雨林啊，陸龜爺爺緩慢咁跑步。 Monkey. 好，睇到最後呢個， Quick! 快啲走啦！ This reptile hides in its shell. 咁頭先我哋有講 For 啦。 the danger to be gone. 我哋有講啦，譬如呢一啲咧係一啲爬蟲類嘅，唔係呢啲咧係如果 reptiles 係爬蟲類，咁amphibian 係啲青蛙啊、蟾蜍啊嗰啲啦，就係就係兩棲類動物。咁呢度就同你講啦，咁係烏龜咧就係 reptiles 係爬蟲類。睇下最後呢一個，好靚喎！ All across our planet, in towering jungle trees, extraordinary animals can be found living among the leaves. 好靚啊！好中意呢個，嗰啲畫風好靚啊，覺唔覺？好，咁啊就儲齊咗咧 In the jungle 同埋 In the ocean 嘅兩個好特別嘅一啲動物。丛林中高大的樹上，你見到佢點咧？你的葉子間，佢就會有頭波有頭波啦。高手等着你來拜訪。咁啊，你會見到本書咧係硬頁啦、內容啦。好，咁跟住最後咧，我哋睇埋呢個記憶大挑戰喎。咁咧又係jungle 入邊嘅。咁你聽到咧呢個背景音樂。嗱，你會見到上下兩橛㗎。咁啊，上一橛、下一橛有兩首唔同嘅背景音樂。咁啊，當我哋咧8張牌撈埋一齊嘅時候咧，就可以一齊玩記憶大挑戰啦。咁啊，頭先嗰個咧就可以同細 baby 玩啦，而家8張就可以咁樣一齊玩啦。譬如我揭呢個啊，咁叫小朋友讀一讀，呢個係乜嘢動物啊？哇，咁好彩嘅 tortoise 啊，陸龜爺爺。跟住咧試下，冇咁叻啦啩。咁頭先我哋咪點呢個 Chameleon. 係就係咁樣啦。咁啊，希望咧大家睇完一套咁簡單嘅
開箱影片啦，就唔好覺得呢啲書咁簡單。其實你會見到咧頭先入邊咧嘅中英文啦，佢嘅點讀啦，佢嘅選材啦，佢嘅排版啊，所有嘅嘢咧，我都覺得咧可以好適合唔同年齡嘅小朋友一齊睇嘅。咁啊，希望大家都會中意今次嘅分享。咁啊，小腳先生寶寶會再做多啲唔同嘅開箱分享俾大家，希望大家都中意。Thank you。